地產界嘅君啊 Hello，喂，今日講第3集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嗱，第3集咧之前我要講少少嘅聲。好，由於可能你哋嗰個節目太過受歡迎啊，點解？咁咧第3集咧其實關我啦，另外仲有個同事，係兩個主角嘅，係咁咧就唔知點解啦嚇，嗰個主角就揾到我，因為都好多年冇見嘅啦，咁可能佢又聽啦，佢就話你會唔會第3集講我哋個故仔？係啊，係啊，我想講啊，我仲喺嗰度揾緊食㗎，所以唔好講啦咁樣。嗱，咁為咗即係尊重佢啦，咁我都諗住唔講嘅。咁但係點咧，都講下另外一單啦，地區㗎啦，止下咳先啦。好啊，嚟咯喎！你啦，梗係嗱年份咧，大約都係98、99咁上下啦。因為嗰陣時度都好多銀主盤嘅，咁我就喺東九龍啦，九龍灣某個大屋苑。九龍灣，OK。係啦，咁陣間我會開估噶啦。咁好啦，咁有一朝咧就有一次咧就得翻我喺出邊睇完樓翻嚟，同鋪頭得一個同事喺度啫。係。咁咧就好逼咗嘛，我哋同事嘅同事之間啲位。咁我就翻埋自己嘅位度做嘢，咁我就見到即係有條新鎖匙擺喺我台面。咁我就好自然攞嚟睇下啦。咁咧就我問翻我對面個同事，我話喂新盤啊，上去望下咯咁樣。咁咧我都會睇開咗未嘅喺個電腦度。咁啊睇到咧就啱啱開嘅啫，銀主盤嚟嘅，好平。咁但係個位置咧，我就即係我哋都熟晒啲 floor plan 嗰啲嘢。咦，高層喎，應該向海啊。咁我睇下靚唔靚啦個 view，即係諸如此類啦。咁嗰陣時咧都係夜晚7點幾。準備都睇完就去食飯咁樣嘅。咁我就話喂，不如你就同我上去啦，因為都有個單獨睇樓嘅經驗得多，所以都驚驚地啊。唔會嘅，係啦，又係新盤。咁啊好啦，咁佢話同我上去望下，咁我男同事嚟嘅。咁咧就好啦，咁於是就搭 lift 啦。咁咧我要講嗰度嗰啲 lift 數嘅嗰啲 lift 嘅層數嘅分佈先。好啊。佢好得意嘅，有30幾層高。咁佢就唔，佢層層都有 lift 啦，當然就成日得一部 lift 嘅啫。一部 lift 係啦。得一部 lift 嘅啫，即係分別係4、5、6啊、7、8、9啊咁樣上嘅，即係4樓下一層就係7樓噶啦。即係如果嗰部 lift 要去嘅位置，跟住就10樓、13樓咁上啦。咁個單位咧，我冇記錯應該係20幾樓嚟嘅。咁唔理噶啦，嗰陣時咁咪睇啱嗰個層數就揀嗰部 lift 去搭啦。咁我同我同事一齊上。咁啊上到去我都事後諗翻起啦，因為發生咗事之後我哋跑落樓啊嘛。咁我哋都諗翻起我哋出 lift 嗰陣時嘅畫面咧，因為通常一出 lift 有埲牆噶嘛，會提你係第幾層噶嘛，計先就冇錯嘅。咁好啦，咁而家係講緊上去啦，上去咁我就見到嗰個，因為通常銀主盤啲閘咧都係唔鎖嘅，銀行咧就淨係俾條木門匙你嘅啫。咁好自然咁樣就燙開道閘啦，咁就開門啦。咁樣入去，因為我哋都已經記得晒所有銀主盤裏邊應該係亂七八糟噶啦，因為係啲執達吏咧嚟封咁上一手業主應該係供唔掂嗰啲啦。係啦，總言之佢就即係亂晒龍咁樣去走嘅，即係值錢嘅嘢一定係攞晒走噶啦。咁亦都唔會執乾淨咁走，因為佢都冇資格賣啦嘛。咁我哋已經心裏有數係點嘅款嘅，見怪不怪。咁好啦。講入到去嗰個單位呢，當然係好凌亂啦。咁嗰個間隔呢，就係一個 L 廳，咁呢，就廚房同廁所喺間屋嘅中間嘅，咁尾呢，就有2間大房咁樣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入到去呢，冇感覺唔妥㗎吓。咁就當然冇燈啦，又係開咗道木門啊嗰啲咁嘅嘢，但係嗰度人氣係非常夠㗎吓，因為嗰個屋苑好多人住嘅。咁好啦，咁入到去，我同事呢，就一支箭入咗尾嗰2間房，因為嗰2間房係可以其中一間睇到個海嘅。咁我行得慢過佢，咁我就行到去嗰個中間，即係廚房個位嘅啫。咁我衰喎，即係口裏邊就講咗句，哇咁亂啊，唔係人住。嗱，同一時間唔係人住之後，我已經知道，哎呀死啊，可能講錯嘢。即係同一時間好快。咁嗰陣時我同事就喺嗰個房裏邊行緊出嚟，去回應我呢句說話。咁我話唔係人住嘅之際，後尾枕就浸涼。咁快脆啊！真係即刻凍。咁同時我同事答我，佢話要執啊，係啊，即係嗱呢把係人聲啊。係啊，我就聽到我另外咧就仲聽多一把聲，就係話真係唔係人住嘅。嗱，我冇理由自己講嘢噶。喂，呢係男人聲定咩啊？呢個係有唔敢肯定啊！而家諗翻起都係，即係點講咧？我好清楚噶。
咁我嗰陣時淨係後尾枕涼啫，聽到嗰句說話嘅時候，我就腳趾尾都涼埋。咁我就詐聽唔到。咁我話喂，睇完未阿潘，走落去咁樣，即係當我聽唔到啦。咁佢就話走咁快啊，咁樣。好得人驚啦。咁我梗係都仍然詐唔知。咪走咁快嗰句都係唔係人講噶？係啊，唔係阿潘講噶。真係。我即係直情咧，我嗰陣時個樣應該係變咗嘅。咁但係我費事嚇親我同事，我睇完就走啦。哎呀，我而家諗翻都揼翻啲木管落去先。咁跟住閂門啦，木唔嘭埋就得噶啦。咁個鐵閘我都冇閂啊，就即刻行咗去撳 lift。咁但係咧，我諗住撳 lift 都慢啊。我頭先講過係一層樓得一部 lift 嘅啫嘛。咁好啦，我阿潘走咯。佢見到我行去，即係兜咗個大圈行去樓梯，鼻青白蘭走咗2層。咁佢梗係唔知咩事跟我走。但係佢話喂，你老老實實。你做咩事咁講？佢快啲講喎！我話落咗去先講啦。咁我落咗幾層㗎，唔記得係幾多層。咁跟住之後咧，走翻去撳 lift 啦，即係行翻去 lift 口嗰度。咁但係諗下死啦，我落咗3層定2層咧？因為你唔知有冇 lift 噶嘛，嗰層係嘛？即係話唔係層都會有，我唔知道會唔會撞翻頭先嗰部 lift。但如果3層嘅話，咪撞翻嗰部 lift 咯。明唔明啊？咁我阿潘我行咗幾多層啊？佢話唔知3層2層。喂，咁啊落多層。咁佢落多層，咁啊跑翻落去啦。咁應該就唔中噶啦，因為你去翻 lift 口嗰度，你記得嗰個位置，即係左右中間噶嘛，就應該唔係嗰部嚟啊。我仲未曾講話俾你聽咩事。咁你老老實實好同我講咯，咁講，我落去先啦，咁樣。佢話你面青好崇拜，我話唔好嘈啦，咁樣落去先講。仲恐怖嘅嘢嚟啦。頭先我講咪20幾樓嘅。係啊。跟住我等緊啲期間，我望嗰個牌咧，個層數，你估係幾多樓？你落咗去噶咯？10幾樓咋？14樓嚟嘅嗰個係，我冇可能走咗10層樓咁高啩。10幾樓？係啊，咁跟住咧，我仍然係即係我自己驚啫，我費事嚇親同事啊嘛。落到地下，我先同我同事講，我頭先佢行咗幾多層？3、4層到咯。我話其實頭先我哋入嗰個 lift 咧係幾多層啊？你知唔知啊？第幾樓？佢話我都知，好似係10幾樓，我哋冇可能跑咗咁多層嘅。哇！呢個真係咁，但係你出嘅時候係冇錯噶嘛，係嘛？或者我再重複講先啦。睇嗰個單位係24樓，係咯，係啦。咁我就去撳呢度驚啦。咁啊走去後樓梯跑咗唔記得幾多層，係2、3層到嘅啫。係咯。咁如果跑咗3層，咪21嘅。係咯。21咪同24同一部 lift 咯。OK。吓，咁我就跑緊期間問我同事，我話我哋跑咗幾多層？係啊。好似3層喎。哇，落多層啦。落多層咪係23樓咯，即係另一部 lift。係啦，我哋想搭另外一部 lift 落去啊。係啊，咁好啦，嗰度應該都係唔係20到19噶啦，正常就。但係我哋搭 lift 嗰陣時係14樓嚟嘅。即係冇理由落到去咁低，係咪？應該就係啦。其實我同我同事都 get 到，我哋冇理由跑到咁低。不過大家嘅說話係落到地下先講。係嗱，但係你冇開錯門噶嘛？肯定，因為你見到嗰個數字係啱，亦都入到去啊嘛，即係話係咪？頭先我咪話，我哋記得翻嗰個畫面係24嚟嘅，因為我哋一出 lift，我哋未曾發生事嘅時候啊，嗰埲牆會提你幾多樓噶嘛，20幾樓嚟噶。咁即係原來你落咗10層樓啦。係啦，但係中間嗰幾層去咗邊呢？我同阿潘都唔知。OK，呢個好驚咯，我好記得噶。咁跟住呢個盤係點樣咧？有冇下文啊？因為銀主盤太多啦嗰陣時，係咁呢單嘢咧，當時我都有同啲同事講嘅，我話喂嗰個都驚驚地，有包咩聲，咁但係見怪不怪嘅同事，因為我講過嘅，個個都有故仔噶啦，不過但係又係淡咗之後就不了了之咯，咁但係當事人就梗係好記得啦。咁結果呢個盤有冇賣得出嚟，知唔知？我就冇賣到啊，唔知啊，行家可能成咯，因為係好平，但係銀主盤都唔係咁易賣嘅，係咪啊？係啊。有好多手尾跟嘅，我呢度，就係咁樣咯。明白。咁但係頭先我咪話涉及到下集粉嶺個單位咧。如果你想聽，咪咪後同你講。咩事先？會有啲咩？因為我同事佢話唔好講，即係喺咁公開。咁我同佢講話私底下咪後講唔講得？佢話冇所謂嘅咁樣咯。喂，但係如果咪後講嘅話，我知牽涉到啲敏感嘢噶，都仲會係嘛？唔係啊，因為我同事仲喺粉嶺嗰度做啊。我知啊，咁但係你之前都講咗2單噶咯。嗰陣咧係
係當時又冇揾我嘛。哦，大學生都冇揾我啊。OK 但係我講咗兩集之後咧，嗰個同事揾到我啊，即係第三個古仔嘅其中一個主角啊。即係話咧，第三個古仔呢個人咧，佢而家仲係放緊呢一層樓係咪啊？唔係啊，佢係我同事，佢喺翻嗰區，仍然喺嗰區做。明。咁佢唔想咁公開嗰個 case 咁樣啫。咁我諗我說到佢嘅，佢肯俾我講嘅遲啲。不過暫時我尊重佢咯。好嗱，既然係咁，就你說下佢先啦，不如。係都幾刺激噶都。真係啊。係啊。即係又係同一個盤定咩嚟噶？唔係又係嗰個盤咯。都係嗰個啊嘛。每日上中下晝啊嘛。哦。係啊。哇！呢等嘢咁猛嘅咩？真係。其實我都有啲興趣想 search 下去賣咗未嘅。喂，你知唔知？因為咧，我琴日讀咗個 email 啦。我嗰個？啊，唔係琴日啊，應該未播出街，我記錯咗，係我自己讀咗啫，係錄低咗，係有人回應咗你嗰件事啊。係啊。哎呀，喂，快啲今晚聽得唔得啊？不如我而家播啦。好啊，喂，但係我想同你 hold 住咪後同你講啲嘢。咪後係嘛？係啊。哦，我知你講過。真係暫時咯，真係噶。係啊，不如而家講啦，唔緊要啊。嗱，我咪講過咧，話有位地產界朋友阿 Eric 啊，佢話叫我可以去一間凶宅度睇下嘅，話有鎖匙啊嘛。係啦，跟住阿君咧即刻 email 俾我啦。佢話叫我唔好，叫我三思，因為咧我記得你講啊，就我已經帶有啲負磁場係咪啊，負能量。即係你諗緊去與唔去都好啦。係你進行緊，你基本上個負能量都產生緊嘅。係，即係更唔好講話你入唔入去嘅。係咪啊？係啊。但係係咪嗰度咧？即係吓東九龍啊嘛。係噶。我諗係咪即係嗰單嘢好似97、98年啊，98年嗰年噶嘛。係噶。其實我做嗰個屋苑係喺個即係同區嘅都。我都知你估過嗰個噶啦都。係嗰個啊嘛。係啊。嗰個有啲同事都有故仔嘅，其實。係咪啊？係啊。但係佢同我講話啱啱攞鎖匙冇幾耐嘅啫。即係可能再放嗱，我走嗰陣時咧，即係我離開呢行嗰時咧，嗰單嘢已經發生咗。係。即係有時會睇樓會望下嘅，係因為嗰度係唔係好高嘅啫。就算我喺平台都望到嘅。係。佢發生咗嗰單嘢之後冇幾耐就裝修好晒，我喺出邊望落去咧，啲鋁窗新嘅添。係有人住噶。係。係冇放到盤價嗰陣時。OK。反而佢樓下嘅隔籬就有。係啦，望到嘅都係，我哋免得個都唔去嗰座嘅。真係啊，係啊。咁即係叫我唔好去啦。你建議就係咁啦，係咪？都冇啦，真係。係咯，即係又唔係話有啲咩一定要有事都唔好去啦。更何況你冇乜事。唔係有時啊，諗住即係你做呢個節目咁以身試法下少少啦。即係我又唔係探險，成件事係咪先？我又唔係入去拎查查，係咪先？我唔係嘅。啱啊，但係又去望一望咁咪走咯。你真係冇事冇幹。咁啊係。你又唔係有即係必要就話啫，必要你都諗啦。係冇啊，真係冇啊。好啦，我就 take 你嘅 advice 啊。係咯，就唔好去啦，係嘛。係咯，好人好姐就算啦，唔好搞呢啲咁嘅嘢啦，係嘛。唔好啦，真係唔好啦。嗰個 Eric，我諗佢都係唔敢同你去噶啦。我諗佢都吓唔係得我自己去係嘛？即係佢有鎖匙，佢一定要佢同我去噶。喺樓下擺啲鎖匙俾你。唔係啩 ，Eric？好老實講，即係我哋。當時做緊地產咧，基本上個個都好順扯嘅。係吓，其實我話唔講得嗰個第三個古仔咧，其實都關順扯事嘅。即係做完嗰個 case 之後，佢就黑咗好耐啊。OK，你又講咁多添。得啦，算啦。好唔去啦。你一講黑字，我真係唔去啦。幾驚啊！真係呢啲嘢。聽電郵算啦。OK。係啊。好，咁你點啊？你 hold 住你話。唔係啊，都講咗啦。係咯，講咗啦。唔好去啫嘛。好啦。係咯。喂，多謝你嘅建議先。係啊，真係噶。好啊，咁你睡下你朋友再打嚟啦。我睡咗佢之後我再講。好多人都想知個大家。OK。好啦，唔該君，好，拜拜。好，一陣間就播個 email，我諗住仲儲住先。Hello，Evan， 我叫做阿沙，我想回應下有位地產經紀打電話嚟所提及嗰間凶宅事件嘅。咁喺06同07年間呢，我亦都曾經到訪過呢個單位嘅。嗱，話說當年呢，我就喺粉嶺揾樓啦，睇咗好多都唔合心水，咁終於睇到呢間屋啦。嗱，當時有我啦，有我媽媽啦，咁仲有2個朋友同埋3個經紀，一人7人呢，就去到呢個單位嘅。咁當時我哋到達嘅時候，經已晚上8點鐘左右啦。咁地產經紀一開門呢，我經已由走廊嘅燈光呢，見到裏面有一個約半個人咁高嗰個地主公呢，就向住門口嘅，而地主公前邊呢，都有啲祭品咁樣嘅。
好啦，入到屋咁啊，單邊窗外面嘅燈光咧，仍然可以見到屋裏邊咧嗰個間隔都幾實用、幾市正嘅。咁我特別喜歡嗰個大廳嘅窗啦，雖然對住咧都有一個屋苑，但係感覺咧都唔係話太壓迫嘅啫。好啦，逗留咗大概5分鐘啦，因為媽媽同埋佢另一位朋友就覺得唔係太舒服啊。嗱，呢個朋友真係身體上面有啲病嗰種啦嚇，於是就離開咗啦。好啦，咁啊翻到屋企之後啦，咁啊即刻打電話俾一個朋友，佢就喺銀行做嘅，佢就可以幫我哋 check 到，就話呢間樓咧係可以上岸嘅，即係話非空宅啦。咁啊決定咧第二日就 call 翻個經紀，就話我哋中午嘅時間呢，決定再睇多一次樓啦。咁因為呢一層樓咧，佢嘅市價的確係比平時咧平咗10%嘅。好啦，第二日啦，只有我媽媽啦，一個朋友啦，同埋一個經紀3個人呢，就上到去睇樓啦。咁今次嘅地產經紀呢，就唔入屋，淨喺門口啫。咁我媽媽就入去第一時間 check 下個廚房啦。咁當我打開櫥櫃嘅時間呢，竟然見到一道符，咁喺裏邊吊咗喺度，仲有一個呢，好似有啲衣紙啊加雞蛋砌成一個陣咁樣。嗱，當時我媽媽見到咁嘅情況呢，個心已經一沉噶啦。跟住入到房，咁啊見到裏邊呢，好似俾火熏過咁啊，黑掹掹咁樣，似係做嗰啲法事咁樣嘅。咁而且呢，就見到一個好大嘅入牆櫃啦。咁我嘅媽媽同佢嘅朋友啦，咁啊見到之前嗰個櫥櫃嗰個陣嘅時間呢，所以好奇啦，於是打開個衣櫃，點知一打開嚇到佢哋大叫啊！因為見到一件道士袍就掛起咗，咁而咧掛喺嗰個方法咧就好似一個人企咗喺度咁樣。好啦，當佢冷靜啲再睇一睇啦，見到個道士袍下邊呢，就捲成咗一個圈咁樣嘅溪錢，感覺咧似一個道士就企喺櫃裏邊呢，就開壇作法咁樣噶。哇！再一次咧就嚇親，唯有即刻離開啦。咁幾個禮拜之後呢，做銀行嗰個朋友就話俾我哋知，呢個單位呢其實經已出現咗問題噶啦。咁再過一段時間，大概1年半載之後呢，夜晚經過呢個廣場樓下呢，我就見到燈光火着，我哋估計呢個單位經已有人住噶啦。好啦，就收到位朋友咧就回應翻啦，就阿君所講嘅所謂呢個空宅啦吓，原來都有朋友咧就真係到訪過咁樣嘅，爭啲買埋添。好在再睇睇咋，如果唔係真係所謂領嘢，唉，真係呢個時候咧揾到一位聽眾啊，叫做阿寶。喂，阿寶，喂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嘅經歷係講屋企啲怪事係嘛？係啊。好，係點樣嘅？我嗰陣時我諗我都係10歲8歲到咯。咁嗰年我即係我唔記得幾時噶啦。咁我姨媽就過咗身啦。咁之後就咁即係嗰陣時好耐，嗰陣時就屋企未興有冷氣機啊嘛。咁咧就夏天，咁我阿爸咧就好中意喺開咗帆布床，就喺騎樓嗰度瞓嘅。咁就係我阿爸之後講翻俾我哋聽，就係嗰晚佢瞓啦，瞓到半夜，咁就聽到廁所，因為騎樓就對住個廁所噶嘛。咁咧就個廁所道門咧就喺鐵門嚟嘅，半掩嘅。咁咧就聽到裏面咧就有一個女人喺度嗌，好辛苦，即係好似人哋去唔到廁所嗰啲肚痛，咁喺度咿呀嗌啦。咁樣咧就呻吟聲咁樣啦。係啦。咁佢就以為係我媽。咁咧佢就即係嗌出嚟瞓喺度，佢半醒咗噶啦。咁佢就嗌出嚟就話係老母啊咁講。咁跟住就冇人應佢。咁但係當佢想拉開道門時候咧，就見到個綠色透明發光嘅物體坐咗喺度。哇！當堂佢咧好驚，開晒所有屋企所有燈，咁樣就即刻就走翻我媽隔籬瞓翻咯。係一個人形咁樣嚟嘅。我物體咯，佢冇講話係人形咯。係咯，就係咁樣咯。哇，咁幾奇怪喎。係啊，如果咁講法，即係一個綠色嘅發光物體喺屋企出現有發聲嘅，又會係啦。咁即係佢哋推斷咧，就係可能係我姨媽咁啫。佢哋推斷啫，就唔咁肯定咯。因為個樣又睇唔到係咪？睇唔到啊！即係佢根本就冇咁多時間去同你追究嗰個。係啦，佢即刻衝翻入去我媽度啦。但係姨媽同你同住啊？定點嘅？唔係啊，唔係噶。咁即係你有冇時間？我仲可以講多一個。你講。咁我媽講俾我哋聽嘅，咁佢就話俾我聽，佢話嗰時佢喺酒樓做嘅，咁咧就有去做嗰啲傳菜嘅，咁有一個傳菜咧，即係
佢哋成班同事就好中意收工之後咧就打麻雀嘅。咁跟住咧，佢係有一次有一晚，咁嗰個有一個傳賽，唔記得咗係男人定女人啦。咁佢就打麻雀輸咗。咁你一路行咧，就喺度好嬲，又輸麻雀就打蹦牆啊。咁一路行一路打㗎。咁跟住佢打下咧，咁跟住咧突然之間有個頭咧突咗出嚟喎。喺邊度？喺個牆度。喺個蹦牆裏面突咗出嚟，嚇到嗰個人咧就即係病咗成半個月。咁跟住我媽就同佢講啦，佢話以後咧行路咧夜晚行街就唔好挨近牆行，就一定要行中間，同埋就唔好打蹦牆咯。係，知唔知點解？點解？點解嗱？有冇聽過咧？靈體會係黐牆行嘅，貼牆。知道。係啦，一傳聞就係咁樣。因為其實咧，講真，人怕鬼啫，咁當然鬼都會怕人添啦，係咪？其實佢哋係唔想煩我哋嘅，基本上。所以佢見到我哋行過咧，佢反而係我寧願黐牆行啦，因為人基本上唔會黐牆行噶嘛。正常嚟講，啱啱先？咁都要揾翻條中間條路行。咁但係如果我哋係啦，你拍蹦牆，本身佢哋就喺嗰個地方匿埋咗噶啦。點知你冒犯佢，咁佢咪走出嚟嚇你咯？其實，即係我覺得會係咁樣咯。應該係嘅，所以我媽都咁教我哋唔好即係挨近埲牆行咯。係，又是夜晚嘅時候啊。係啦，特別會係咁樣係咪？係啊，咁冇啦，好啦。喂，多謝阿寶你嘅電話啦嚇。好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好啦，電話呢位叫做 Only 啊，呢位朋友 Only。喂 ，Only 係咪啊 ？Only you。係 Evan 你好。喂，你好，同埋顧入喺度。Hello，顧入你好。你好。係，我想回應翻咧，頭先你哋講嗰啲雲頂咧，其實咧唔止一層封咗嘅。係咩？係啊。唔係你講邊間酒店先？可能唔同㗎。唔係酒店，係嗰個雲頂賭場嗰邊㗎。係咯，賭場嗰邊係嘛？有一層封咗嘅。唔止一層嘅。哦，係咩？係因為之前咧，我朋友咧，佢嘅女朋友咧就係自己上去嗰個樓上啦，即係翻自己房嘅時候咧，咁佢落嚟嘅時候咧就啱啱好咧，嗰個 lift 咧都停咗，即係半層啦。咁開咗個 lift 嘅時候咧，見到咧出邊咧係好靚嘅，即係都係一個賭場嚟嘅，不過咧就好靚嘅，同埋咧入邊冇人嘅，係一個人都冇嘅。即係個賭場嘅設計嚟嘅，個裝修好靚，即係淨係整個賭場嚟嘅。不過咧係即係比而家呢個現在呢個賭場咧係更加靚。哦，不過入邊冇人嘅。OK， 其實嗰個賭場咧，佢哋講咧就設計係俾嗰啲靈體玩嘅。係啊，咁犀利。係啊，所以咁之後咧，佢落咗去咧，見到佢男朋友之後咧，咁佢就喊啦。咁佢哋一齊就上去翻嗰層咧，就去唔到噶啦。我真係去唔翻嗰層啦，已經去唔翻嗰層噶啦。哦，咁啱誤打誤撞去到嗰層啦。係啊，即係咁巧佢就去到。哦，即係話職員都冇嘅，即係唔會有職員嘅嗰度。冇人，即係直情冇人好定嘅，一曬就有燈啊，即係開晒燈噶啦。可能有好多人喺度，你睇唔到啫。我覺得係咯，就俾佢哋玩嘅。係啦，咁第二咧就係咧，我就以前同班朋友咧都係去雲頂嘅。咁雲頂嗰個賭場咧有一個最高嗰層咧。咁嗰層咧就係我哋嗰次咧就試下半夜就去最高嗰層啦。因為佢哋講嗰層係封咗嘅，點知一去到嗰層一開嗰個 lift 嘅時候咧，出面係黑晒嘅。咦？琴晚我嘉賓都係講過啊，琴晚阿坡啊、藍秀朗啊，佢又係咁樣啊，又係聽到一個咁樣，一開門就空晒，黑晒嘅。其實咧，如果你哋出咗去之後咧，係翻唔到入嚟嘅。會唔會第二個空間之類咧？係咯，唔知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咗即係ground floor啦。咁再去到一次咧，係去唔到噶啦。哦，又係咁。係啊，咁之後第三日再去到一次咧，開嘅時候咧係封咗嘅。有冇話幾多樓啊？有冇話幾多樓噶？我唔記得，好似係唔知17樓啊幾多，我唔記得咗好耐嘅。其實有10幾年前去嘅。佢有冇呢個 number 咧？即係話佢有冇個 number 喺度？你撳到 lift 嘅？有個 number 嘅。哦，有嘅，係有嘅。哦，即係。不過而家咧，如果你哋去嘅時候咧，佢應該有埲牆封咗嘅。即係一開門就有埲牆喺度啦。係啊，一埲牆噶啦。哇！咁但係照計就唔開添噶啦，照計就。係啦，咁我就聽翻以前嗰啲朋友喺嗰度嘅時候，佢哋講咧，以前嗰邊係呢個係。即係房嘅，即係酒店房嚟嘅，係嗰啲 President Suite 嚟嘅，即係高級嗰啲嘅。變咗啦，突然間就係啦。即係你見到黑咧，係乜都冇啊？定係即係熄咗燈之類啊？係黑嘅。你即係如果真係出去嘅時候咧，係真係翻唔到入嚟噶啦。哦，睇唔到咁樣嘅，睇唔到噶，直接黑晒。去咗另一個空間啊！即係可能分鐘，可能好驚呢啲。哇！我成日都即係有一個衝動想去下，即係講咗咁耐啦，講咁耐啦，
係啊，係啊，你哋可以試下嘅。哇，你咁嘅語氣，你想試下嘅，好似翻到你又唔知啦，咁樣咯。同埋你哋可以去享受下嗰個經歷嘅，幾好嘅。好嘅，呢個字好啲，好聽啲啊。好啦，喂，咦，你係咪唔係香港人嚟噶？你個你冇話我係馬來西亞嚟嘅。哦，係啦，我都覺得你有少少口音華僑噶啦，都係啊，咁樣。好多謝你啊！好，翁尼，多謝電話咯。係，唔該晒，好，拜拜。呢位咧就係葉先生係嘛？喂，葉生。喂，你好啊 ，Edmond 啊。係啊，你好。OK， 好啦，喂，你想講本書啊？做咩事啊？係啊，我之前就係喺你電台個節目就聽咗你話有本殯儀嗰本書嘛。係啊係啊。咁跟住我就買啦，嗰時我大約即係7月節買嘅，係即係8、9月度。咁我就同我 friend 一齊去帶佢去一間餐廳食嘢。哦 ，OK。咁我哋就話要即係想睇本書一齊睇咁樣。咁跟住就話食完嘢咧先至睇，因為最尾嗰幾頁係影遺體。係啊，係啦。咁我哋就為免影響食慾咧，咁我哋就去即係食完嘢先睇。係啦。咁我哋初初就係睇啲文字嘅啫。咁好啦，食完嘢就到睇嗰幾頁啦。咁睇下咧，我就聞到有陣即係我形容為叫腳臭味啦。OK。係啦，咁就慢慢即係越嚟越濃咁樣。咁我就即係。因為我同佢一齊睇啊嘛，我就唔通佢臭咁樣，係咁我就輕輕咁樣即係我控過去聞一聞咯，又唔係，咁我又輕輕裝下佢有冇即係除咗鞋，咁又冇。喂，但有冇食物喺面前先？當時食晒噶啦，食晒噶啦。隔籬附近咧？隔籬附近就因為幾遠一張台嘅都係啦，咁我都裝過隔籬冇除鞋嘅，其實係都冇嘅。咁跟住然後我就開始問我 friend 啦。我話你聞唔聞到啊？咁佢就暗暗地就聞到啊。係。咁跟住，咁我就話，因為頭先一路都聞唔到嘅，一睇相就開始聞到啦。咁跟住，我就話不如做實驗咧咁樣。咁就吸埋嗰本，即係嗰啲即係遺體嗰啲，即係圖畫啦。唔睇佢啦，咁樣。唔睇佢，就淨係睇文字。係。又冇味喎。唔係啊嘛。跟住咧，我又揭翻開。我話即係再試一試啦。其實我有啲玩地咁樣，跟住再揭翻開，慢慢又有喎。咁我就大鑊啦咁樣。咁我就直情成本書吸埋佢。哦，又淡咗。咁重複都試過幾次，都係咁嘅。跟住我就唔忿氣，我就成本書揸住嚟聞。哦，係好普通係書味嚟嘅啫。但係一揭開嗰度就有嗰陣味啊？係啦。即係我直情聞啲即係文字嗰版啦，同埋聞啲相嗰幾頁啦，都係普通書味嚟嘅啫。咁啊，成件事就即係我解釋唔到啦。咁我嘗試去推測啦，咁就係我估即係嗰陣時可能靈界嗰啲東西啦，可能見到嗰幾頁咧就好奇就空埋嚟睇嗰幾頁。你覺得係咁樣？係，我覺得係咁樣。咁所以我就可能就係咁樣就聞到一陣類似嗰啲味啦。當時間咖啡喺邊頭噶？大角咀，其實都幾衛生，即係其實唔係咖啡嚟嘅，食飯嘅，食佢湯飯好出名嘅咧。係咪啊？係啦。大角咀啊，近唔近？奧海城啊，殯儀館嗰度附近啊？唔近係嘛？咁講啫。係。哦，嗱，呢個又好難講。你話忽然間有呢一陣味咁。照計係咪咁樣吸引咗呢？嗱，你呢個推斷係可能有機會嘅，係咪先？因為有啲人咁講啦，靈體真係有一陣味嘅，有唔同嘅氣味添，即係有啲可能係花香味嘅，忽然間係啲花香味嘅，有啲可能係一陣香，即係燒香嗰啲味嘅，有啲可能就真係屍臭味嘅。咁你而家呢一種呢，所謂腳臭味啦吓，都可能都係霉霉爛爛嗰種味噶啦。即係如果你咁樣分析係咪先？係啊。咁啊怪異少少，嗱，不如咁啊，你講到呢本書嘅，我同翻呢個作者又傾下，話俾佢知啊。好啊，好啊。阿鳳儀咁，我都係朋友嚟，好朋友嚟嘅咁樣。我講翻呢件事俾佢聽，就睇下佢有冇呢一個其他呢方面嘅資料可以補充下咁樣啊。好啊。係啦，話竟然睇本書裏邊有陣味啊，咁樣。都唔係本書入面啊，我聞過本書啊。哦，即係你覺得唔關本書事？唔關本書事嘅，因為我淨控住本書喺度聞。係就係好普通嘅書味咁咯，但係就揭開嗰度就開始有嗰陣味啊嘛。係啦，咁即係話你係覺得因為揭開咗嗰頁而靈體就埋嚟睇埋咁解啫。
係啦，我估係咁樣。OK， 我仲有其他經歷。好，你講。OK， 咁啊，但呢件就幾年前咁，我考完會考咧，咁就即係暑假就即係冇嘢做，瞓到朝頭早12點啦，即係中午12點咁樣。係啊，咁我就慣咗鎖門瞓覺嘅。咁啊，跟住就突然間就有人戳到門啊，即係好似揸咗鎖。哐咁樣熬嘅，好大聲嘅，嘈醒咗我添嘅。咁我就掹陣，我就鬧出去咁樣，做咩事啊？鬧啦。咁我阿媽又喺對面又鬧翻入嚟啦，做咩事啊？咁樣。咁我哋重複就鬧咗2-3聲咁樣，跟住我就忍唔住就跳落床，開到門，我就問佢，一開就見到我媽企喺度啦。我就話你戳乜嘢啊？跟住佢就話你戳咩啊？我話我聽你戳醒咗我，我先落嚟睇咩事啫。我媽就話我就聽到你戳我嚟睇咩事咯。咁見唔見到真係戳嗰下嘢噶？見到噶，係即係我落床到門都仲喺度震緊噶。咁嚴重？係啊。咁啊，當陣時一開門就我哋兩個，咁跟住佢就話咁邊個戳？係啊，我唔知啊。你眼望我眼咁咯，真係。少少啦。咁之後仲有冇其他怪事？呢度冇啦，即係純粹係呢一下嘢咁樣。係啦，純粹一下。有冇忽然間樓上樓下喺度揼嘢咁樣，即係震動到啊？我有諗過嘅，咁但係因為戳個幅度就好大嘅，之前咣，即係如果你揼嘢都係嘣咁樣，即係我有諗過，但係即係一定係有人揸住門鎖咁去戳咯，個感覺，因為聽到個鎖頭嗰啲聲，係啦。嗱，呢個唔知同啲物理現象有冇關係啊？唔敢講，係咪先？總之解釋唔到啦，都係一件事咁樣，係嘛？係啊。好啊，喂，多謝你嘅電話。嗱，我支持咗好耐啊，係咪啊？你哋好多謝你。咁啊，將你嘅個案咧，我會話翻俾呢個主人翁聽噶。OK， 睇下佢係咩回應先啊。OK， 好多謝你電話。Thank you，唔該晒，好，拜拜。喂 ，hello。喂 ，hello。喂 ，hello， 你叫23？係啊，23。喂，點啊？我想講一個我早幾日咧搭小巴嘅事啊。好啊。咁就咁旺角馬鞍山嘅架車就係咁，我坐喺最後嗰度啦。咁我喺架車度瞓着咗，差唔多到站嗰陣時咧，即係仲有2-3個站就到站嗰陣時咧，我話醒一醒。咁我見啲人落緊車，咁架車就開啦。跟住司機就問仲有冇人未落車啊？咁樣問。係。咁跟住有個人同佢講後面仲有一個啊，咁樣，咁即係應該係講緊我啦，我坐最後。係啊。咁我冇理啦，繼續架車行啦。咁我聽到個司機同緊個人傾偈啊，嗰啲女人咁樣。咁傾啲閒話，我都冇理到，冇睇到。咁架車去到站啦，一落車就係得個司機，冇其他人喺度啦。咁個對話咧？係咯，嗰個對話就係個司機就同緊一把聲傾緊偈，但係我就唔知道係人定係乜嘢啦，總之睇唔到有人咯。但係你聽到係兩個人對係嘛？你聽到兩個人對話噶嘛？係啊，我聽到一把聲就應該係司機把聲嚟嘅。係咯，係啦，但係就唔知司機同緊咩人講嘢，架車冇人，得我同個司機嘅。我落車我先知道。但係你聽唔聽到嗰個人嘅說話噶？佢同嗰個人傾偈個說話噶？聽到噶。係咯，你聽到噶嘛？係閒聊嗰啲噶咋。我以為佢坐最前，我坐最後，我望佢唔清楚，我冇望到啦。咁正常有人傾偈唔出奇。係啊。咁係咯，但係我落車嗰陣時，原來係冇人嘅咯，得翻我一個客噶咯。奇怪，你又聽到佢講嘢噶？唔係 walkie 聲嚟嘅。唔係 walkie，一定唔係女人聲嚟嘅。咁同埋佢都仲答到個司機話後面仲有一個人啊，咁樣講。即係嗰陣時得翻你一個。係啊，原來係。係啊，因為咧，如果架車咧落晒嘅話，個司機就唔去總站噶啦，可能佢再出旺角再兜個客噶啦嘛。喂，你旺角咁樣問去馬鞍山係咪通宵小巴？其實係通宵噶，3-4點嗰陣時。你尾二嗰個站就冇晒人啦，嗰度其實去到邊度咧？大概你熟馬鞍山路？因為我試過有一次咧，我 friend 揸車咧喺馬鞍山附近都有啲幾得意嘅經歷嘅都。係點樣啊？我想睇下你個位置喺邊個位咧？近烏溪沙利安村附近。你嗰次咩事咧？你個 friend？我嗰次咧就係我 friend 揸住架 DC2嘅跑車，就喺馬鞍山咧高速咁衝過去獅隧嗰邊，就出九龍噶啦。咁啊幾架車嘅行，咁我坐喺 DC2入邊，咁我坐後排。喺條橋嗰度，馬鞍山過去第一城嗰邊咪行天橋咁啊，全部都係。23你知啦，應該。
係啦，咁嗰段橋上面理論上咧唔可能會有人行噶嘛，咁高速嚟噶嘛，係嘛？好高速啊！當時我哋800-456咁衝過去，喺我哋眼前見到一個人企咗喺中線個位，冇做嘢嘅，企咗喺度，耷低頭噶嘛。唔知佢做咩，因為好遠，所以就見到個黑影，呢個人嚟嘅，企喺度，係冇喐嘅，企喺度。跟住咧，隔咗大概1-2秒度咧，我問我前面嘅司機：喂，你見唔見有個人啊？跟住佢答我一句：咦，你都睇到啊？咁真係人嚟噶咯？係。跟住咧，佢先有呢個意識去避佢，咁就夾硬抽咗個快線度。咩快線有車，有幾架車喺度非法咁啊高速行駛緊。係啦，過晒之後，嗰個人喺個窗嘅左手邊擦身過嘅，咁我特登望一望，都係個影嚟，我見唔到一個好實嘅樣，因為實在太快我哋。係啦，跟住過咗呢段啦，跟住沿途喺度傾，喂，你哋又係見到啊？咁一車3個人嘅，司機位、司機隔離位同埋我，3個都肯定係一個影。但我問翻個司機，佢嗰一刻佢嘅反應就係話，我諗住唔係人，所以我諗住衝咧嗰刻。但係有冇可能真係一個人咁？即係你唔知嘅，你可能當佢就痴痴呆呆咁，唔知啦，係咪先？嗰段路你要行上去，你都有冇可能㗎？有可能，你咪由頭行到中間咯。係好危險咯！如果咁一定係危險。係啊，凌晨3-4點成，但係奇怪在就係我哋後邊嗰2-3架車係見唔到個人嘅。你點解咁肯定咧？因為我哋夾硬抽去快線度，即係佢冇抽嘅。佢哋行快線，我行中線嘅，一人一條線咁衝過去嘅。前邊嘅車咧，你覺得咧？前面冇車噶，冇啦。凌晨3點冇車，我哋先做啲咁嘅嘢嘅。係啊，到我哋去到九龍，我哋落咗車問後邊，佢哋見唔到嗰條路係曾經有人喺度嘅。佢哋問我做咩無啦啦 cut 線啊咁添？哦，即係你後邊架車都識嘅，識啊。哦 ，OK，係啊 ，OK，我哋幾架車喺度做緊啲非法嘅，係啊，仲話埋出嚟啲，真係咁。哦，咁但係個位置應該唔同啦，係嘛？同阿23你所講嘅。唔同，有一段距離嘅都。但係我覺得嗰段都幾恐怖咯。你有冇再搭翻呢架車啊？或者唔係呢條線嘅車啊？應該咁講。經常有冇再發生呢件事咧？或者你有冇撞翻你嘅司機咧？我冇認低司機嗰啲樣，係啊，係咯。OK， 或者又睇下其他朋友，如果搭開呢條線嘅，又知唔知呢件事係點樣啊？即係點解司機會同一個空氣講嘢，但係又對到嘴，你又聽到喎，咁樣係咪？有聲啊，女人聲嚟噶。係咯。哇，咁乘客都幾驚。我諗得佢一個驚嘅，而家都係。係得翻我啦。係因為佢得佢一個啫嘛，其實係。好啦，係咁多係嘛？仲有少少嘢想講。好，你講。早幾日咧，去拜山啊。係。咁但係拜山之前嗰晚咧，咁我去拜我嫲嫲嘅。哦。咁我嫲嫲附近咧就有一位先人啦。咁我又通常我每一年去咧，我都會睇一睇，搵我嫲嫲個碑喺邊度。係。咁就有一個好細嘅女仔，好早去咗噶啦，咁樣細路女嚟嘅啫。但係我係咁喺我臨去拜之前嗰晚，我不斷個腦咧浮起咗呢個女仔個樣啦，同埋佢個名。哦，好清楚啊！跟住咁我1年或者2年先去拜一次山，咁我諗我會唔會咁記得啊？咁到我拜山嗰日咧，我去睇翻咧，真係 exactly 係嗰個女仔同埋個名。嗱，咪住。咁之後係。你係咪已經係見過呢個墳一次嘅先？已經見過㗎啦。我係見過嘅，即係1-2年之前見過啦。但係喺我臨拜山之前咧，咁就不斷個腦就浮起咗佢個樣。然後咧，有冇啲咩？咁實質嘅影響就冇乜，但係咧就有一晚啦，咁就聽完你哋節目啦，咁瞓覺，咁我冇熄電腦嘅，咁我瞓碌架床下面嘅電腦咁樣，我瞓上面嘅，咁啊熄晒燈咁樣啦，個電腦唔喐佢咧，正常暗咗熄咗個 mon 嘅，係啊，咁我瞓下未瞓着，突然間聽到撳掣聲一下嘅啫，即係個 mouse click 咁啊。我唔知 mouse click 定係 keyboard，係啦，咁就整一下聲，跟住個 mon 就着咗，成間房就好光咁樣，嚇咗一下啦。咁都幾嚇噶喎，其實。係啊。喂，有冇曱甴經過啊？老鼠經過啊？都唔夠力啊！老鼠就可能。嗱，老鼠可能得過，係咪啊？我間房乾淨，冇，我就係聽到嗰下聲，就聽唔到咩行嗰啲聲啊，喐到其他嘢聲就冇，就係嗰下唔知 keyboard 定係 mouse 嗰隻聲。咁一下。跟住個 mon 就着咗啦。喂，但係咁嗱，我唔知有冇關係啊。但係如果你話嗰件事係一個所謂夢境嗰件事咧，我覺得唔係夢境咯，佢就係
我唔係瞓覺先夢到，我係即係不斷喺個腦海度出現。你唔係一個夢境嘅，我唔係夢境噶。但係咁樣，因為我就頭先問你有冇見過啦。嗱，如果你冇見過，完全一次都冇見過說話咧，咁我相信啦。係啦，但係你有見過咧？你可能有啲所謂嘅潛意識嘅，潛意識係啊，某程度都有啲潛意識，因為你知你要去拜山嘛，係咪啊？咁你個腦裏邊會 picture 翻嗰個畫面，咁跟住你可能會堆砌翻一啲你曾經喺腦裏邊接收過嘅信息出嚟嘅，唔出奇嘅呢樣嘢就，因為你我都覺得唔出奇，係好困擾咯。我其實又冇乜嘢嘅，冇乜嘢嘅，冇諗咁多應該係咯，咁你當老鼠經過啫，反正而家咁多老鼠橫行係咪？度度有老鼠啊！而家係咪？所以唔怕嘅，你屋企都可能有啊，係咪？冇污糟啊。OK，好啦，喂，唔該晒，好，拜拜。